香港時間早上，一樣嘢，我開 show 之前，下一節我會講台灣嘅，應該。咁啊，依個禮拜，依個週末就大家焦點擺喺慕尼黑嘅，因為慕尼黑依個 security conference。有一樣嘢我要講得好清楚先。點解要俾like每一集？我希望大家俾like仲有，因為嗰、那個點啊？有一個人喺傑斯嘅問題嗰度咧解決唔到 ，OK？ 咁咧就佢解決唔到嘅，不特止咧，佢仲走去揾一堆打手咧，就惡意俾 dislike。嗱，當然嗰啲打手我誒有啲嗌我 OK 到噶，有人就做過壽司店嘅。OK， 基本上我就唔講我手頭上我掌握到幾多 data 啊。如果我真係會採取法律行動就係點啊？你只見到封個私信嗰四個嘢知咩事嘅？我只會咁樣講嘅。或者有人即係點啊？如果俾即係我希望嗰啲做緊打手嘅人回頭是岸。你走去做打手搞我冇乜好處對你。跟住QR code 嗰個QR code 依度畫面上QR code 就係我本來唔係想行呢套，咁但係依家如果 Google 咁嘅嗰個情況嘅話，我就覺得應該要行呢套 ，OK， 即係要俾打賞 ，OK， 你唔經 Google 就可以經過呢度。咁當然有人好驚打賞，原因就係咧，我就三大斬埋有殘無息嘅，咁但係有啲人咧就唔係，如果個個都行三大斬埋即係斬埋有殘無息咧，有啲人咧即係點啊，好中意點啊後謀人一大嚿錢嘅模式咧就會有問題嘅，就係、是、咁簡單。咁但係我覺得人每一個人做生意嘅方式都唔同啊，咁但係最重要就係、是、大家都係咁嘅，黎智英。坐穿牢底，有人就有得法院攞走有傑斯嘅資料，邊個係人，邊個鬼，大家心照。好啦，呢一節講 Volkswagen 啊 ，Volkswagen 呢次真係大喎 ，Volkswagen 同保時捷。雖然依間公司 by day one 已經其實德國好多人唔中意 Volkswagen 嘅。都唔止係因為嘅佢嘅歷史啦，佢做生意嘅手法不嬲都好有問題噶，已經即係你見到我，就算我德國熟車到，你見我好少 involve 任何 Volkswagen Group 嘅 promotion。OK， 大家記得我過嚟 Düsseldorf 嘅嗰個最初嘅原因就係因為一架。那架 EVM 的底盤是用 Mercedes-Benz 的，就不是 Volkswagen Group， 就是一群 man 都是 Volkswagen Group。 那個 Volkswagen Group 就本來大家都不喜歡的，就是之前 Diesel 引擎 data 造假的那件事已經，其實德國人你記得德國市面都，我想 Düsseldorf 的人反應我都挺清楚的，因為我住在這裡。Benz 啦，揸 Benz， 咁當然因為 Benz 個廠喺度，揸雪湯、雪鐵龍。喺柏林你見得多揸咩咧？如果你坐 Uber， 你見得多的士、Toyota 啊嚇 ，Toyota 有佢嘅優勢嘅 ，Toyota 喺維修方面幾喺歐洲嚟講，佢幾方便嘅。但係啲人就唔中意 Volkswagen， 因為 Volkswagen 嗰啲嘢唔老實。當然我唔會話 Toyota 老實，呢啲 Toyota 大發汽車都咁啊，篡改數據嗰單嘢都好，都係大佬好，即係話好嚴重影響 Toyota 嘅聲譽個 group。咁但係 Volkswagen 就做得離譜好多。其實今次就真係大鑊係咩？你記得我之前講過美國嗰個產地來源個法律嗰個有關維爾嗰個，你要出口貨品去美國，你要證明你 every component
Every component， 乜 in China 係唔 involve 新疆啊？嗰時大家的焦點都係講棉織品嘅，即係棉，就係冇諗過今次真係衰嗰個賴嘢嗰個係汽車，係 Volkswagen Group 賴嘢 ，Volkswagen 同埋佢阿媽保時捷嘅波子，佢就係點咧？就係指 Volkswagen Group 同波子兩間公司，佢哋好多嗰啲 component 有啲 electronic 嘅 component 咧。個生產商冇辦法，個生產嗰個來源、產地來源係 clear 唔到，佢係同呢個上汽大眾新疆汽車有限公司有關。啊，依個就係個問題啦。咁啊，依家就點啊 ？Volkswagen 同呢個Porsche 就要解話，要同美國解簽。如果唔係咧，嗰啲車扣起。嗱，有一樣嘢幾多啊？咁嗱。如果當一般普通型號的汽車，很多時都未必會在德國生產，或者在海外生產，很多時可能在墨西哥或就近生產都沒有那麼大劑，但波子就很大，波子就傷，因為波子是一定是波子是標榜在德國做的嘛，很多現在就被人篤爆，哇大佬你這樣搞，你這樣搞喎，你有零件是，因為你知道汽車很複雜的東西，汽車，即我不是熟車的人，汽車是你，就特別現在這麼多 electronic parts， electronic parts 很多，你知道電子的東西現在還有很多是中國做的，那你中國有什麼方法去確保，中國法律有一件壞的，就是所有西方的汽車公司，如果是要在中國出售，你要在中國設立廠房合資公司，那間合資出事，現在就你說扣起了這些車，但當然現在 Volkswagen 就想著怎樣跟美國解話，但我覺得很難解話，因為連德國人都不是很撐，你知道德國人不撐 Volkswagen， 跟他的事有關，因為你知道 Volkswagen 他創立 Volkswagen 這個 group 的創辦人是什麼呢？立瑞黨是啊，我認真的，後來根據即經過多年的那些股權變動，當然現在個最大股東不是立瑞黨，是 Neil Sasson， 所以為什麼 Volkswagen Group 為什麼其中一個大股東是 Neil Sasson 那個李基雄的，即是個 star 李基雄，沒有的，因為你的 run 李基雄，即是州政府，即是下薩克森州政府，即其實下薩克森州是漢堡旁邊的地區，即包括哥廷根、Hanover、漢堡市區以外的地方， okay， 大漢堡地區市區以外的地方，那個叫做 Neil Sasson 的州，下薩克森州，那就為什麼會是有政府股權，就是因為最初那個你話 Volkswagen 嘅創立史同 Mercedes-Benz 係唔同，你知大家記得 Volkswagen 最 pop 最有即係最 top 嘅型號，最後打即係點話？行銷世界嘅就係納粹黨年代嗰個甲蟲車。你 Volkswagen 依個字就係其實佢意思，大眾汽車其實係佢中文譯嗰時已經係故意冇嗰陣。共產除嗰啲極權主義除，其實佢意思就係人民汽車。你知凡納粹啊、共產啦、啊，依啲極權都成日都將人民掛喺個嘴邊嘅，見到最越撲越獨裁嘅政權，越講咩人民啊嗰啲嘅，越講 people 嘅嘛。人民日報，人民日報係咪為人民講嘢咧？梗係唔係啊？人民日報係 propaganda 咁就成。但是依家呢個問題係你估係咪純粹係上汽大眾嗰間公司問題？嗰個問題係你叫 BASF 咧，佢走得好快，俾人篤爆咗之後就點啊？佢查依家查到啲，即刻同啲政客講啊，我唔玩啦。咁一嚟就係中國需要 BASF 嘅化學品多啲啦，依個嚟噶。但係另一樣嘢就係 BASF 自佢我話佢歷史係唔同嘅，德國個。歷史以至個企業 culture 係唔同。BASF 因為佢係
本身你唔好话佢完全系纳粹党嘅受益者嚟嘅，即系当然佢个家族拥有个家族系某程度上喺纳粹期间受益啊。IG 花瓶本身当然系某程度系 BASF 做底，巴斯夫做底。咁问题就系巴斯夫都喺因为由即系冇咗嗰啲犹太人科学家，佢嘅损失好大，因为佢系 North Space 嘅 company 嘅始终，所以BASF。對呢啲嘢就好敏感，即係你總之有類似呢啲 history 嘅，佢就即刻點樣彈開舊帳員，佢話自己死，即刻彈開舊帳員。我又唔係中國市場，又唔係最大嘅市場，佢唔係做 B to C 噶嘛，佢做 B to B 噶嘛 ，B to B 而家中國有啲咩市場都冇。但係Volkswagen 係唔同 ，Volkswagen 依間公司個問題好多嘅，其實個 culture 北歐做嘢都係固化，所以你見到點解？咁啊，德國人即係點啊？當然後來Volkswagen 甲蟲車好賣 ，Golf 好賣，當然係啊。但係近嗰十年廿年 ，OK， 近嗰五年，特別是 Diesel 嗰單嘢 ，Diesel scandal 之後，德國人普遍唔買 Volkswagen 嘅。其實你要喺條街度遇到 Volkswagen Group 嘅車咧，冇咁容易噶。即係當然我話你睇。我睇 Dusseldorf 同 Berlin 兩個 ，OK，Dusseldorf 你 Uber 嗰啲 Uber Comfort 嘅車叫十架有九架都係一係就 Benz， 一係 Benz 一係 Toyota， 好少出現一架 Volkswagen 嘅車俾你嘅。好啦，跟住你話喺街上嗰啲好簡單啫嘛，我條街我日日睇住啲維尼泊車，我最明咁樣，睇住啲維尼泊車嗰啲。在街边泊的车蚀汤仲多，蚀汤仲多是事实。你就知道那个德国人那个对，即如果是德国车呢，多数他们就真的买 Mercedes-Benz。不是 Mercedes-Benz 特别好啊，不是啊，或者是特别德国人特别好啊，是 Volkswagen Group 那个做事手法是真的臭到的。你说波子，我告诉你，德国我见过我唯一认识一个打波子的什么人呢，那个是 DHL 的那些大货车的司机，就是 Heavy Goods Vehicle 牌的司机。因为那些人工高嘛，真的人工高的嘛，那些真的好搵的嘛，那些 HGV 司机好搵的嘛，真的就是缺人的嘛，全欧洲缺人的嘛， HGV 司机。那个就是他放工揸波子。有的有一些这样的人放工揸波子，家住大屋那些。工人阶级。咁依個都係嘅，依個都好德國 culture 嘅，依個德國 culture 嘅嘢，係我諗去到都係要追溯到威瑪共和嘅點啊崩潰之後嘅事，依個有機會講，因為嗰個要 present 起嚟要小心嘅，始終我仲住喺德國，所以你話依次個問題點啊 ？Volkswagen 一直都唔肯走。因為 Volkswagen 嘅企業文化唔認為做生意用啲衰嘅方法係有問題嘅，依個先係問題。咁當然所以呢一鋪你話美國佬就點啊？好唔係點啊？一拳焚佢咯，係咪先？你仲要點啊？美國覺得你 Volkswagen 係競爭對手嚟噶嘛？得啊，多謝今次啱曬，我一拳揮過去。即係本來德國同美國喺汽車工業本來就已經係互相競爭啦，咁但係問題係。你做得，你今次你仲比美國有位入，即係你見到嘅 Volkswagen 班友嘅完全傲慢到係唔睇條街嘅眉頭眼啊！即係當然 Volkswagen 佢覺得就係德國市場都唔關事啦，但係問題美國市場關事啊嘛，美國市場係真係 really matter 噶嘛，咁所以美國佬就一拳就，即係你依個嘢喺德國咧揸超豪華火汽車，即係我唔理係。波子定咩都嘅，即系啲好豪华嘅车，即系我讲啲头先讲咧，系一啲比较少数嘅例子啊。喺德国揸超豪华，如果系跑车嗰啲咧，其实系好容易招嘢破晒嘅，好容易嘅话听，因为嗰啲俄佬啊，或者嗰啲搞超速驾驶嗰啲友仔，成日都你好容易招嘢破啲收或者戇啱嘅，一啲着数都冇啦。德国有啲人系故意买架平嘅车，唔系因为税，唔系咩。亦都唔係因為偷車，係點啊？你乜你覺得你比 Porsche 或者你成為 Porsche 或者成為歐啱嘅目光好過人咩？你成為歐啱嘅目光嘅話，你就點啊？你唔好抄牌，你唔好俾人抄牌啊！牛肉乾俾死你，因為德國人派牛肉乾係閃電式派嘅。咩叫閃電式派？
德國國家係咁嘅，用手機 scan 咗個車牌，跟住即刻出個 QR code， 好快印出嚟，跟住就貼喺你個車窗嗰度，拜拜。OK， 佢跟住又點啊？如果咁啊，如果我收唔到牛金，譬如將牛金飛咗 somewhere 嗰啲點啊？你屋企好快收到信。唔會呃噶，啲牛肝唔會呃噶，話聽。而且佢影車牌嗰時影有埋 location 嗰啲，你怎唔呃噶？或者 GPS 嗰啲，你怎唔呃噶？冇玩啦。所以你話依次 Volkswagen 係大劑啊，係大煲噶。而且其實依家一樣嘢咧係好明顯嘅，就係中國市場負擔嚟嘅。OK， 因為你中國市，你依家你入中國市場，習近平個做法係加盟艾荷，為咗保障起新疆嘅你點樣？你哦，你入中國市場啊，你要同中國成立合資公司，成立完合資公司之後，間合資公司仲要一定喺新疆，哦咁啊死啦！所以好多西方好多嗰啲咩日資啊嗰啲，或者美資或者，即係我覺得係除咗 Elon Musk 係遲早俾人喐噶，真係 ，this matter of time 嘅我聽。Elon Musk 遲咗俾美國喐噶，你又特別你俾人發現 Starlink 即係 operate 即係 for 呢個Russian force 嘅話，夾夾埋埋，我聽如果你 Tesla 俾人發現係同依新疆嘅嘢有關，我聽 Elon Musk 咧都係跳，我睇佢跳近黃，跳下墨西西比河都唔會掂啊！啲 matter of time 嘅，你知 Elon Musk 個人咧冇乜民主價值觀，但係你諗下。好多西方嘅汽車公司點解會諗住走啫？冇嘢噶，喂大佬，你一定要設立合資公司。如果合資公司一定係即係話做埋啲衰嘢嘅，哇！俾美國收到，你得罪美，你諗下，如果汽車市場依家嚟講，你得唔得罪喺美國嘅汽車市場？你得罪未嘅？中國汽車市場係廢嘅，我聽。我諗係得 Volkswagen 至今短視話覺得好中國汽車市場好重要嘅。美國嘅汽車市場同中國汽車市場比，一定係美國汽車市場重要。唔使講啊！所以話有其他嗰啲外資公司陸續咬底，好合理。中國市場變咗負累嘅，中國市場係嚴重嘅負累，即係中國市場已經，你話以前中國市場賺到錢，即係好多人買波子，好多人買冇多人買 Volkswagen 嘅車，甚至嗰啲商業車咁。OK， 可以嘅。咁問題依家唔係啊嘛，依家。依家中國市場乜嘢市場啫？你中國人要出口咩？比亞迪嗰啲咪垃圾車添啊！比亞迪嗰啲車都係垃圾車嚟嘅，我話俾你聽。我聽過有啲德國人試揸係嘛？嚇！依架車不得嘅咩？乜架積木車可以揸嘅咩？話都 legal。佢哋同我講係啲 is legal。用英文同我咁講話。即係你諗下佢對比亞迪嘅 comment 都係好差嘅，我哋係好差嘅嗰啲安全啊嗰啲嘢，即係你架電動車俾人咁樣撞一嘢嘅話，都幾大鑊嘅話聽，你都幾金嘅。咁啊問題你依家我可以講，你咁玩法依件事大家有目共睹嘅。即係你其實你 Volkswagen 你咁樣玩嘅話，咁你自己你話其他外資會退出咯，因為你中國市場唔單止唔會揾錢，而且會影響你美國市場業績嗰些。但係我點解仲要做中國市場咧？戇居噶，唔好玩啊！做人戇居都唔係，要戇居都唔係戇居到依個地步啫，係咪 ？OK， 係咪先？即係你唔係戇居到依個地步啫。所以你話。呢單嘢美國呢單嘢都死殺雞儆猴嘅，但係當然你睇下 Volkswagen 點解決啦。但係我就覺得 Volkswagen 我就唔會對 Volkswagen 嘅管理層嘅智慧有咩信心嘅，話俾你聽係唔會嘅，因為呢間公司係北歐都咁做嘢。所以我記得嗰時 Volkswagen 諗住 IPO 嘅時候，我諗過入唔入，但係我就覺得呢間嘢問題比較多。入咁啊，買佢股買佢股嘅話，有啲運滯嘅，咁啊費事。咁呢個都證實啱嘅，證實我個判斷都啱嘅。即係嗰時，因為老實講，即係我都會研究下依啲咁嘅公司嘅，係咪？咁但係你話其他公司，你話其他公司就熬啊，就底就熬緊嘅話咧，即係其他公司唔會
其他公司不会搏的，因为如果你美国大佬个波子都喐嘅，你知波子咧喺美国嚟讲就实有钱人买噶，即系美国系唔介意炫耀财富嘅 ，OK？ 美国个社会兼容性好强嘅，你可以炫耀财富，亦都可以收埋个财富 ，OK？ 即系你可以选择做巴菲特，但系亦都可以选择做 Elon Musk。This depends on you，OK？、Okay? 唔同德国，德国你就点啊？如果你太过招摇过市嘅话，我就睇你都几，我睇你好快就会好多麻烦出现。德国的文化是德国的历史都话俾大家听，系佢点啊？尽可能是将嗰个工人阶级同嗰个富有富裕阶层嗰个距离咧，尽可能系咧缩到最低。对，但系美国唔系噶嘛？但系依家哦 ，Volkswagen 咁注重美国市场，而家点啊？美国好就系点啊？我唔点啊？我报个波子，我唔俾你入就，我唔俾你。我点啊？入口就唔俾你入口吹啊！咁啊，嗰时德国政府又唔会帮佢噶，你记住，德国政府唔会帮你嘅件事，因为你涉及新疆维吾尔问题，德国政府呢啲涉及 genocide 嘅问题，而家德国政府一定系点啊？德国政府系即系唔取消你对你嗰啲贷款嗰啲 guarantee 已经点啊？已经偷笑啦，已经。其他公司见到咁，肯定系行巴斯夫嗰度嘅 ，BASF 嗰度。有得走就好走啊！所以话中国外资仲会喺度，即系当然中国政府会习近平会使还手点啊，令到你甩唔到个股权嘅，佢会一定会。但系可能最后结果就系、是、我用一蚊我卖俾某个 Chinese party， 跟住就话拜拜，就好似撤出俄罗斯咁咯，全部点啊？全部 way off 将成件事，你话得唔得？我真系会噶，因为美国整冇人输得喺美国市场，我再讲多次。你可以輸得起其他市場，你輸唔起美國市場。好啦，呢一節講到呢度啦，下一節應該香港時間接近中午啦。呢度記得俾個 A 係重要啲嘅。如果想俾打賞，唔想經 Google 嘅，就可以用 QR code。你用 Google 俾打賞我咧，有好處嘅，好 OK。咁至於嗰幾個人咧，點解咁關注打賞就點啊？係佢哋有冇後金主嘅問題有關嘅。但係我就唔理嘅，我就好簡單嘅，我係。我至少不会帮某些财团做事、okay? 我亦都不会即是你说又好像刘晶那样大佬你黄柏宇搞出啲萝卜糕你唔该即会食屙人嘅萝卜糕你又点啊顾左言他啊呢啲亲疏有别就呢啲系咪即系点啊我就唔我系好反感科目三嘅有人将科目三无啦写到我度呢啲因为刘晶呢啲系咪人渣者咁啊好啦，呢一集我讲到呢度啦，下一集香港时间接近中午啊。